24題咧，同之前唔同嘅情況咧，就在於佢哋咧而家係一個個 terms 咁加減嘅。咁我哋咧首先要做咗 factorization 先，將佢變做一個個括弧咁乘埋一齊，我哋先至可以揾 HCF、LCM 嘅。咁咧用你自己聰明才智去做 factorize 啦。咁例如 A part 咧，第一嚿嘢可以 fact 做 x 加1 2x 加1啦，第二嚿嘢可以 fact 做3嘅 x 加1 total square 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知道 HCF 咧就會係x 加1啦，LCM 咧就會係3x 加1 square 2x 加1啦。好，例如 B part 咁用你聰明才智 factorize 咗3句嘢佢啦。咁咧第一嚿咧就 x 減 3y 啦，第二嚿嘢係 x 加 3y x 減 3y 啦。好，第三個嘢冇位寫，咁我寫喺後面啦，就係 x 減 3y 嘅 total square。咁所以咧佢嘅 HCF 咧就會係 x 啦，x 減 3y 啦。佢嘅 LCM 咧就會係 x 加 3y x 減 3y 嘅 total square。